大家好，呢度紅啦。今次帶大家去食西北美食，一款網紅美食，就去呢我屋企附近嘅商場呢新開嘅一間呢西北餐廳呢嗰度呢食嘅。好，唔講咁多，先去嗰度攞位啦。好，各位就係呢間啦，尊享大師。好，又係先。時間關係，我已經點到咁飽肚麵啦。而呢碗麵呢，喺呢度個名叫做招牌馬窩牛肉爆肚麵。撈一撈下啲麵先，呢碗麵味道香滑，牛肚爽脆，啲麵條亦都好有筋道，正。除咗呢個爆肚麵之外，我呢亦都喺呢度呢食咗呢餅餅麵、涼皮同埋呢肉夾饃。除咗呢度嘅肉夾饃呢係呢潼關肉夾饃，而且呢個饃呢係呢好有呢層次感嗰隻之外呢，之前喺幼兒小隊食嘅肉夾饃個饃呢係用白吉饃啦，而白吉饃呢係呢外表比較平整嘅饃。啱先提到嘅嗰兩樣嘢食呢，同之前喺幼兒小隊嗰度食嘅呢基本上差唔多嘅。今次條片好似整得有啲氣啦，不過呢